大家好，我 Pro 76嘅小七啦。嗱，今日咧 TCL 嘅廠方咧就話要收翻部電視，咁收翻部電視嘅同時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翻咧呢一部電視嘅入邊咧設定必須要知道嘅東西嘅，因為上次喺評測上邊咧，其實我就唔夠篇幅咧去做咁詳盡嘅講解啊，咁所以今次咧主要就係圍繞翻呢一部 C855嘅一啲設定，咁我就會用 Netflix 咧就睇呢個 Dolby Vision 同埋呢一啲普通嘅source，咁令到大家都可以喺呢個 Dolby Vision 啦，同埋呢一個電影模式上邊睇下咧有邊啲設定一定要做翻個設置，先可以得到一個應有嘅效果啊！咁啊，未同大家開始之前咧，提下大家訂閱 channel、撳鐘仔、撳全部啦。咁有我哋新片嘅時候先可以通知到你啊！咁啊，今次呢部 TCL 嘅 C855咧，之前做評測都講過啦。咁其實係一部性價比非常高，而且嗰個規格非常強嘅電視機嚟嘅。咁但係當然啦，有人喺上次條片度都係話我嘅，話我咧就跟我買完之後咧就點樣唔開心。不過唔緊要嘅，咁其實咧即係我都建議大家咧買機之前咧記得自己去睇一睇先嘅。咁因為我嘅口味、我嘅風格未必係迎合到你噶嘛，係咪先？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呢一部 C855咧嘅設定咧，其實都有少少嘢要同大家講翻嘅。我哋不如咧而家咧就揾套 4K Dolby Vision 嘅電影嚟去開住個 menu 先，同埋咧提一提大家啦，呢啲電視咧即係所有智能電視都係㗎啦，你基本上係要開住個畫面做用緊嗰一個嘅 format，你先可以去到嗰個 setting 嘅。咁譬如好似而家咁啦，咁我哋咧就去揾是但揾一部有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嘅電影嚟去睇啦。咁你入咗去嘅時候咧，嗰個畫面嘅設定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咁而家咧呢一個就係一個 Dolby Vision 嘅電影啦。咁我哋咧撳一撳個 Quick Menu，咁啊出咗呢一個下邊嘅快速嘅設定啦。咁咧喺嗰個圖效嗰度咧，其實真係話影像模式啊。咁有明亮、有杜比視訊 IQ 同埋呢個柔和嘅。咁我自己嚟講咧，如果你想睇得舒服嘅話咧，基本上咧都係用柔和會比較好啲。咁但係如果你日頭睇電視嘅話，或者日頭睇戲嘅話咧，有機會咧用明亮，你會覺得係舒服啲嘅，因為柔和嚟講咧，相對嗰個背光燈係會比較暗少少啊。咁好啦，我先用柔和嚟去做翻個調校先。咁啊，影像設定呢一度。咁咧呢一啲亮度咧，其實就真係跟翻你自己嘅喜好嘅。依家呢一刻嚟講，我哋有咁多燈射埋嚟咧，其實可能要去到90幾先 OK 嘅。咁但係咧，其實熄晒燈咧，你見到我之前都係66嘅啫。咁呢度真係大家可以自由調校嘅。咁啊顏色飽和度嘅話咧，基本上我用60就會 OK 嘅，因為咧喺呢一個 Mini LED 嘅面板上邊咧，佢顏色相對嚟講其實係可以做得勁少少，即係落得大少少咧，嚟去將佢嗰個面板嘅優勢推出嚟嘅。如果唔係咧，就會相對比較上即係太過保守啊。咁啊入去高級設置呢度啦，高級設置呢度咧其實都係有一啲 detail 少少嘅設定啦。咁呢一個黑電屏咧，如果你係想嗰個顏色嗰個黑位揦得實少少咧，就褪一格。因為佢本身係50嘅，咁我咧就褪到49。唔好睇少呢一格啊！呢一格咧其實係可以令到你將個黑位揦得實啲，咁令到嗰個黑位同埋白位個對比度係做得比較好啲嘅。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攞立體感嘅一個好處嚟嘅。咁但係當然你話如果我覺得唔夠光嘅話，你亦都可以加翻一格。咁你會見到整體畫面係光咗少少啊。咁所以呢個就睇翻大家自己嘅喜好啦。而背光燈嚟講咧，正常咧，我覺得用低咧就已經足夠啦。咁因為如果用高嘅話咧，其實佢整體咧雖然係會推光咗，咁但係換轉落嚟咧，亦都係有一啲嘅瑕疵啊、剩啊嗰啲會因為咁樣而彈咗出嚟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建議大家咧用低就已經 OK 啦。嗱，咁另外咧顏色入邊咧就有個叫藍光過濾器嘅。咁除咗咧係一個保護眼睛嘅設定之外咧，其實亦都可以幫你咧就 set 翻咧，令到嗰個畫面就類似翻呢一個荷里活電影嗰一種比較黃少少嘅感覺嘅，即係有少少 D65嗰個色溫咁上下啦。咁但係當然唔係話剔咗佢就等於 D65啊，呢個講翻先。嗱，你見到啦，其實咧而家關咗嘅狀態咧，個畫面咧係會相對光少少嘅。咁但係你一撳咗嘅時候咧，其實整體咧所有嘅白位咧就會變咗有少少偏黃嘅。咁呢個狀態底下咧，其實就 exactly 就跟翻咧一般荷里活電影嘅一種模式啊，一個電影嘅模式嚟啊。咁你好少見到咧有電影咧係會一個非常之光猛，一個偏藍嘅效果，通常都係偏黃嘅。咁因為偏藍嘅效果咧，其實係俾屋企睇電視劇嘅時候用嘅。咁啊，因為個亮度會再有一級嘅提升啊嘛。咁所以呢一 part 咧，其實就因應大家自己需要啦。咁而藍光多咧，亦都真係會傷眼嘅。咁呢一個咧，如果你開咗嘅時候就要留意翻啦。
好啦，跟住入去圖像清晰呢一度，圖像清晰呢一度咧就有3個嘅 MPEG 降噪數字平滑，下邊嘅精準細節咧你就咁係入唔到去嘅，因為呢個精準細節咧就要喺 Dolby Vision 嘅 IQ 模式上邊咧先至可以用得到啊。咁但係咧去到 Dolby Vision IQ 咧又唔會有咁多嘢俾你教喎，咁所以咧呢一 part 咧其實你就係睇翻咧你睇電視嘅時候啲 noise 多唔多而去做翻呢一個設置嘅。咁我咧基本上如果你想原汁原味嘅狀態底下咧，你全部關晒佢都 OK 嘅。影像運動呢度啦，佢本身咧 default 就關咗嘅，咁運動清晰、動態加速呢一啲咧就冇開。咁我自己咧就會將呢一個動態清晰開咗佢啦，跟住將呢個去拖尾同埋去抖動咧喺2同埋5中間咧就做個取捨嘅。咁我就戒咗4，咁啊呢個咧就睇翻大家自己嘅需要啦。咁如果你話我睇緊足球賽事喎，Dolby Vision 嘅足球賽事喎，我想佢順啲嘅，咁你咪推爆佢咯。咁但係如果唔係話你想睇電影喎，咁其實咧2至5中間咧揾一個平衡位咧，我覺得就已經非常足夠啦。咁另外嗰啲其他功能咧，就我自己如果睇電影就唔開嘅，因為開咗嘅話咧，嗰個數碼味就會重少少。咁呢個咧大家亦都可以開關嚟去實試一下咧嗰個效果究竟係點啊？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揾一套 4K 冇 HDR 嘅電影咧嚟去做調校啦。咁啊呢一個位咧點解要咁做咧？因為 4K 冇 HDR 嘅咧，佢就會多咗幾個唔同嘅畫質選擇嘅。咁啊，尤其是係 Full HD 電影啦，因為喺 Netflix 入邊其實都好多 Full HD 嘅電影噶嘛。咁而家咧呢一套 Spider-Man 咧就係齋 4K 嘅啫。咁我哋見到咧喺圖效上邊咧就會有電影啦、明亮啦、標準啦、HDR 增強啦、體育啦同埋電影嘅，咁我就用電影嚟去做。咁其實咧有時我都會用 HDR 增強咧嚟去睇翻咧，令到佢嗰個對比度相對高啲。咁但係咧最原汁原味，我覺得都係電影呢一個模式咯。咁你入邊影像設置啦，亮度都係講咗啦，同頭先一樣，睇翻你自己屋企嘅環境啊。咁另外咧高級設置呢度啦，如果唔係 HDR 電影咧，佢嗰個亮度相對就會比較低。咁所以咧呢一個區域背光咧，我就會撳高嚟去將佢嗰個亮度谷光咧就提升嗰個對比度嘅。咁呢度大家可以睇下咧，你又需唔需要用呢一個功能啦？咁跟住落去咧就去到影像運動嗰度，同頭先都係大同小異噶啦。剔翻着呢一個動態清晰，跟住喺去拖尾同去抖動嗰度咧做翻個設定。咁因為咧 4K 嘅畫面上面或者 Full HD 咧，其實喺 Netflix 入邊咧個 bitrate 相對比較低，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嘅殘影或者係拖尾咧會相對比較多啲嘅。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就會比較多少少，就去到5或者係4咁樣嘅。咁呢度咧就大家跟翻自己嘅需要嚟去設定。頭先都有講過咧喺 Dolby Vision IQ 入邊咧有個設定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揾另外一套 Dolby Vision 嘅電影嚟去睇啦。咁啊將嗰個圖效咧就設定咗去杜比視覺 IQ。咁咧以前咧 Dolby Vision IQ 咧就乜都唔俾改嘅。咁但係咧喺呢一部 TCL 嘅 C85 入邊咧就好多嘢都改得嘅喎，好似亮度啦、顏色啦、高級設置入邊嘅東西咧，其實咧都係可以改到嘅。就會多咗嘢玩啦。嗱，呢一撻咗個精準細節咧，其實佢係會令到個畫面咧就再 sharp 少少嘅。咁啊，但係咧跟隨落嚟我就覺得啲 noise 就多啲咯。正常情況底下咧，我自己好少用呢個 mode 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想試下 TCL 喺 Dolby Vision 上邊咧點樣去用呢一個 IQ， 即係話 IQ 即係其實係自動一個調節最好嘅畫質。而且咧，亦都係跟翻咧室內環境嘅光暗咧嚟去做調節嘅，咁你可以試下呢一個 setting 嘅。咁但係我咧就比較少用啦。除咗畫質嗰邊有嘢 set 之外咧，咁其他有啲功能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嘅。咁譬如呢一個設定入邊嘅頻道同埋輸入呢個位咧，佢係可以俾你設定翻咧你部電視咧行唔行呢個 HDMI 嘅 CEC 功能嘅。咁你見到啦。佢呢度有 HDMI 控制啊，有同電視同步啊，同設備同步待機咁樣嘅。咁因為咧呢一個 HDMI CEC 咧就係話你開電視嘅時候會唔會擸埋其他機去做 control 嘅。咁如果你冇開呢一個咧，咁你其他機咧要開嘅時候咧，可能你就要另外再手動開啦。如果唔係你話你想跟埋佢一齊嘅電視同埋部 AM 一齊開，咁可能你開咗呢一個咧，咁佢就會幫翻你咧，就開電視嘅時候一齊開 M 啦，但係熄電視嘅時候咧，佢都會一齊熄 M 嘅。咁大家呢個記得留意翻啦。系統咧都有啲嘢俾你去設定翻咧，打機嘅朋友咧要留意嘅，因為咧有啲 VRR 同埋 ALLM 嘅功能咧就喺呢度做個設定噶啦。咁我哋咧就先入去呢一個系統入邊啦，有個叫遊戲大師嘅。咁呢個遊戲大師你會見到啦，喺嗰個 HDMI 1嗰度咧，其實佢有3個選項嘅。第一個就自動，
就第二個就係開，第三個就係關。咁咧即係話咧，你如果 set 咗自動嘅話，佢 detect 到你個 source 嚟嘅時候咧，係有VRR 或者 ALLM 嘅功能咧，其實佢就會自己撻翻着呢個功能咧去對應嘅。咁即係話佢如果見到係 PS5 或者係 Xbox Series X 咧，佢就會着翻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喎，唔小心熄咗嘅話咧，咁你就永遠都開唔到 4K 120Hz 嗰啲咁嘅 VRR 或者 ALLM 嗰啲新嘅功能啊。咁呢一 part 咧，4個 HDMI 都可以分開做嘅，咁大家記得留意翻。今次咧同大家咧就分享咗 TCL 咧 C85啊呢一部嘅QLED 嘅 Mini LED 電視機啊嘅一啲設定。咁啊之前咧其實喺 review 上邊咧太長都做唔到，咁啊希望咧往後嘅電視嘅評測咧，我哋都會除咗主片之外咧，都會有一條呢啲咁樣嘅設定片，方便翻呢一眾咧入手咗嘅師兄咧，可以咧跟一跟呢啲玩法，同埋咧知道每一個設定咧大概邊啲需要留意，邊啲唔需要留意嘅。咁同埋咧，如果咧大家就已經係呢一部機嘅用家嘅話咧，亦都不妨咧喺留言下邊話翻俾我聽咧，你有冇啲正嘅小貼士咧，可以分享俾我，或者分享俾其他嘅網友，咁啊令到佢哋咧都可以玩好自己手上嘅器材啊！咁當然啦，最好就係去埋 forum 嗰邊啦，因為我呢個 post 咧都會喺 forum 嗰邊開翻個 post 咧，就讓啲版友，我哋嘅忠實嘅版友咧都可以咧就享受得到咧我所同大家分享嘅東西啊！好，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喜歡呢一類嘅影片咧，都歡迎大家咧留啲言啦，俾個 like 啦，同埋咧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記得未 subscribe 嘅朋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今日條片嚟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